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新一集嘅新手租 Taxi。咁呼籲大家訂閱我嘅頻道啦，同埋咧可以嘅話課金俾我啦，可以 scan 呢個 QR code 嘅。咁我哋呢集咧其實係大年初三嘅一集嘅，2025年1月31號。咁一開始咧，其實你會見到係我喺深水埗嘅出車線嘅，因為呢一日要就之前嘅師傅放假咧，我要過九龍攞車，咁所以就喺呢個深水埗嘅富華街啦，咁就出發接到個客咧，就去呢個東涌嘅富東村，咁就都好啊，開個好頭咯，即係都叫做有翻啲距離咁樣，咁就我已經唔到路啦，呢度好似出翻去塘尾係咪塘尾道？呢個係而家就去翻呢個小三啦，嗰條路叫做長道啊，係跟住就上翻去直山路線，咁就向住機場東涌嗰邊嘅方向行啦。咁就講起咧，呢一日初三其實就市面都會比較靜啲噶啦，因為一嚟傳統初三啲人都未必會好多人去拜年啦，咁亦都有好多人去咗旅行啦，咁所以我嗰日其實想揾機場單都冇乜噶啦，咁所以就唔緊要啦，見到呢度有啲長啲嘅距離都照接啦咁樣，咁我都第一次朝早去東涌嘅啫，即係第一支旗去東涌。咁話快唔快啦？快鏡之後就已經嚟到去東涌嘅範圍啦。咁樣都會有多支旗嘅係關於東涌嘅，咁樣再介紹啦。咁而家應該差唔多係入到去富東村嗰個範圍。其實隔得太耐都唔係好認得路，已經入一閘啦，係。咁啊喺呢個垃圾站放低佢啦。得個客咁就完成咗啲事情啦，還翻。而家係6點鐘啦，咁我試下東涌有冇機會睇下有冇啲客係會過機場啦咁樣。咁就周圍碌下先啦。咁就係咯，一陣咧都有一啲奇遇嘅，咁一陣去到嗰陣時再同大家講啦，賣關子先。好，咁話口未完就接到單啦，就有接個客就係東涌嘅啦，咁就沿住呢個東涌北呢個位置嚟嘅。咁咧原本我想去嘅地方咧，其實係呢個叫藍天海岸。但我發覺我入錯咗，咁啊 secure 話俾我聽呢個唔係啊，要係右邊嗰邊先係藍天海岸。咁然後就係啦，呢度見到啦，跟住見到個目標人物啦，其實係個空姐嚟嘅，咁但係佢可能係去地勤嗰啲做嘢啦，咁所以就叫我載佢 T1 就得啦。我出發啦。呢啲路我就都介紹唔到俾大家聽啦，但係只可以講其實好快去翻東，即係去翻機場範圍嘅啫。咁而家已經進入機場範圍嗰個過咗去赤鱲角嗰度啦。我轉翻出嚟呢度就已經係好熟啦，即係上 T1個壩頂嗰度。咁但係其實都有幾多人，都算有多車入嚟呢度，即係淨都有入早機走嘅。其實日日都有嘅，但係就多少問題咯。好，咁個位擺低㗎啦，就快完成啦呢支旗。好，咁啊繼續要出去揾客，今次就我就再冇留喺東涌嗰啲地方啦。
但係咧留翻呢段片俾大家睇咧，就係、大家可以留意下啲景色。其實當時6點半到啦，但係個天係好啱啱開始光嗰陣時，嗰啲顏色咧係好靚，所以特登留翻呢條片段俾大家睇下，即係可以留意下啲天色咧，慢慢由藍即係轉紫，跟住又開始慢慢光，所以就特登保留翻呢條片。平時我就可能會飛走佢嘅呢度，因為一直都冇客嘅。其實我係揾咗好耐咧，不斷喺荃灣啊咁樣揾都冇，跟住就去翻葵涌嗰邊啦，咁都係冇嘅。又去翻葵涌嗰邊光輝圍啊，唔同地方繼續碌啊，咁都冇。咁我出翻九龍嗰邊啦，咁就所以一味飛晒嗰啲畫面。咁其實都留咗半個鐘有多嘅，當中。好啦，終於嚟到呢度就有客啦。咁就係呢個清麗苑啊，麗景嘅清麗苑。其實呢部分咧都係近住以前麗苑嘅附近嚟嘅。呢度都應該望住麗苑對上嘅，呢度就係以前。嗱，咁呢個就係機場嚟，呢個客都係機場。咁啊，沿翻呢個青山公路嘅麗景段啦，上翻去啦，呢個麗景路啦，咁就出翻去3號仔嗰邊。呢個荃灣線，入翻荃灣線嘅北市高度迴旋處，就過青衣北橋。咁就因有少少特別嘅呢個客，我會飛呢條邊咧。OK。咁啊，照去啦，青馬大橋啦，咁就開始飛啦呢度。好，咁到呢個時間就少咗好多車入機場啦，7點半，唔算太多啦。咁就好快揾個位落低一下啦。好，咁我已經唔重複嗰啲片啦。咁我已經出翻嚟深水埗啦，就喺又係福華街喎，不過另外一個方向啦。咁就接到支旗就去荔枝角嘅Manhattan。咁啊，沿翻住呢個長沙灣道行先啦。咁啊，見到都除咗巴士同啲的士之外，就唔算太多車喺中間。咁啊，橫快已經到啦，轉翻彎。其實一陣咧都會又再嚟翻呢度。有幾個地方咧，就好似標題所講咧，就會重複嚟嘅。咁因為咧嗰啲地方都相對係啲遊客啊，唔同嘅人咧會去多啦。好，咁啊，呢度青州街落翻嚟，通州街天橋落翻，去翻大角咀呢邊方向。咁啊，尾碌都冇乜人，所以咧我就會決定過翻去九龍站嗰邊。咁我即管睇下啲酒店啦，有冇客啦喺度，
家新年唯有係用呢套㗎啦。好 W 嗰度真係有喎，咁有個手仔盒添喎。咁咧佢就話其實佢一開始個阿媽帶住個仔嘅係內地人嚟嘅。咁咧佢一開始就話想問我去海洋公園前，因為個小朋友未食嘢，問我邊度有好嘅介紹買菠蘿包。咁啊，即係去海洋公園中間。咁我話堅尼地城有一間包鋪嘅，咁即管去睇下啦，咁樣可以。咁我唔知啦，啲內地人好中意嚟香港咧食菠蘿包。即係我之後都試過車過一個客嘅，即係呢條片之後嘅時候。咁就佢咁樣問，即管幫我睇下啦，呢度堅尼地城。咁其實我唔係太肯定有冇開嘅新年。咁就呢度佳記嗰間係冇記錯，佳記佢都有賣麵包嘅。咁但係佢嗰日好似冇，唔知係咪冇麵包。咁叫其他嘢咧又等太耐都冇，咁就算啦。佢話入到去先食啦咁樣，咁我就照去海洋公園啦咁樣。咁我就係啦，因為過咗啲路咧，佢先再講咧，我就冇上薄扶林啦，我就決定直接行呢個域多利道嗰邊穿去香港仔啦。咁咧其實的確會遠咗嘅，雖然呢邊就冇乜燈位。咁就都唯有照行啦，成條域多利道嘅行山仔。咁就係啦，話而家都可以講多少少啦，因為即係海洋公園咁，其實之後咧前後會嚟3次嘅海洋公園，咁所以都幾特別啦。即係除咗機場以外，我諗呢程應該係即係較多係即係啲遊客啊，唔同嘢都係會，因為我有啲地點都係啲遊客會去多嘅，因為始終今日初三啦，咁本地客又唔係咁多，咁都係遊客可能會接遊客多啲咯。拜年冇人。我冇接過一家拜年嘅今日，即係呢一程。好啦，到站啦，我放低咗佢啦。咁就因為其實真係行多咗路嘅，呢程係比想象中收多咗嘅。咁但係冇辦法，因為佢又話要買嘢食。如果唔係我直接去啊，應該唔使咁貴嘅。而家都啱啱揾到客咁啊！就去接佢啦。呢個客咧就試下竹坑啊 ，OK， 呢個客係呢個大陸 app 接嘅，咁咧就入到呢個酒店裏面，富麗敦酒店。咁我以為呢個入口接佢啦，佢話先話翻我聽，唔係要喺上面，咁唯有就兜翻上去啦。咁就係咧係富麗敦海洋公園嘅酒店啦，就去翻海洋公園。其實咧我入去接佢嗰程咧，仲好似仲遠過出翻嚟咁樣，即係由本海洋公園即係一個來回咯，好似當呢程好似穿梭巴士咁樣，係單程嘅，咁就出翻咗海洋公園啦，有香園。咁就呢次係第2次去香港嘅話，口未完又嚟翻，又係同一地點落車。好，咁啊繼續揾客。好啦，咁就呢度就係另一單啦，啱啱接咗就喺陳白沙學校黃竹坑嘅陳白沙學校，就去九龍灣嘅 MegaBox 嘅。咁啊過海啦，過咗海就當陣時又要再部署過噶啦，因為都
新年平時去嗰啲位又唔同晒㗎啦，即係可能都係要專去啲商場啊、啲景點啊咁樣咯。咁就我先出翻香港仔隧道啦，然後就直駁應該係紅隧係紅隧。我就冇諗去行西隧啦，咁咪有可能會有少少兜圈嘅，所以而家直接出香港仔隧道就係紅隧啦。咁就揀翻觀塘方向啦，上翻呢個東九龍走廊啦，然後就差唔多行到尾過咗啟德隧道啦。咁就玩快到啦呢個 Mailbox。其實咧應該正式嚟講咧，要喺左面線入嘅。咁但係咧佢俾啲車壓住，咁咪我入唔到去，我就喺出面放低佢啦。好，咁又繼續揾下啦。其實啲旗除咗首先第一支比較長之外，其他啲都唔長。咁我再睇啦。咁咧就呢度就真係德福花園啦。上一集我講話有一支旗係去德福大廈，咁有德福花園嘅廣場啦，咁就係又一村。好啦，咁就出翻去農場道啦。未出農場道入口，所以就行翻呢條太子道東，冇行農場道係，太子道東上翻橋，翻好啦，咁應該就翻完全有。咁啊，繼續經過呢個界限街啦，就咁九龍城有一村，九龍塘有一村嘅，咁一路放低。其實咧，我開頭有啲 confuse 嘅，我見佢咧好似2站行程咁樣嘅 Uber， 見佢寫得多行程，跟住咁我就等咗一陣，就發覺唔妥，嗰陣時就掃完我好似印象中係同一地點掃2次咁樣嘅，所以我先等咗耐，我未手掣啦。其實呢度咧我都唔係好肯定係咪有一村，都隔得太耐冇抹，但係嗰陣時可能佢 mark 咗有一村，咁啊浸會醫院都係比較近嘅啫，其實。咁啊沿住呢個達之路上翻去，咁應該係高和路街，就差唔多落到底就轉翻去呢個轉翻去。咁啊，好快咁樣就到啦。咁就我冇等排站應該就離開啦。咁完咗浸會咧，就喺呢度機啦，接個單啦。咁咧呢程咧就緊要啦。好，咁就揾個位停低啦。咁但係實 Q 叫我咧係喺另外對面呢邊先停車喎。你個客未到就唔好壓住中間頂住啲出面車入嚟，或者入面啲車出去。頭先有一架咁樣出咗去。好，咁等個客上車啦。咁咧原來咧係去深圳灣口岸，因為呢支旗咧本身係 Uber
嘅計標行程嚟嘅。我見到個地址咧唔知咩，即係唔係一個正常地址啦個目的地。咁之後咧一拉其實係冇顯示條路點行㗎，淨係講係深圳灣口岸點啦。跟住我都係揾翻個高德地圖嘅導航咧，咁其實又唔係咁難嘅，基本上都係跟翻啲 highway 行咯。咁而家就上翻龍翔道之後，跟住轉翻三毛仔啦，三毛幹線後，去到因為汀九段就轉汀九跨汀口橋。我睇下先，我睇埋咁下先，幾時啊？應該唔係，而家沿住呢個就係3號幹線呢個青葵公路啦，入咗長青隧道啦，出去應該靠翻左邊。冇錯啊，咁住應該接上去就係汀九橋啦，係啊，啱啊。咁啊，汀九橋完之後咧，就應該係正常都係跟翻住呢個屯門公路行噶啦。咁嗰日始終就係啦，初三咧，你見都好少車屯門公路。即係講緊12點嘅時候，應該開始多好多車㗎啦，但係唔多咯，你見到。行咗好耐都未有車，又或者可能我都行得又唔係快嘅，所以追唔到前面車咯。咁啊，除咗巴士以外都未追到，其他車過咗我，呢度過晒我。咁就深圳灣口岸啦，係啦。咁我想講下就係、其實我之前曾經嚟過一次，跟住咧係好早之前嘅，又係接 Uber 咧。咁我因為嗰時擔心咧 Uber 去到啲冇信號地方咧收唔到，就唔係冇導航咁簡單，而係怕收唔到錢啊。因為怕拉完條巴咧佢唔識當我完，或者cut 咗我冇得完之類。嗰陣時係懶醒，就去到臨入嗰條橋之前咧就 stop 咗，就特登拉。我以為嗰陣時啊，反正個客都俾咗咁多錢啦，咁就照拉都冇所謂啦。點知原來唔係嘅，我一拉完咧，即係當我提早完成咗行程咧，就少咗啲錢。咁經過嗰次經驗之後咧，我就唔敢隨便咁快拉停佢啦。我寧願咧就係、我本身個手機去我手機有導航漫遊嘅，所以我就開帳漫遊，然後就 share 俾個我而家接單 Uber 咧，我用塊個本平板去接嘅，所以就咁 share 就有信號咯。好啦，咁話咁快已經去到呢度啦，落客區啦。咁我落客啦，咁啊係俾我拉到嘅，冇問題嘅。一來就我俾攞咗手機嘅信號啦，然後亦都就算冇咧都得嘅，其實都可以拉完佢。佢就有識用 GPS 計翻條路嘅距離嘅。好啦，咁我就冇擺出嚟等呢片啦。因為我冇喺裏面等客嘅。咁我出翻嚟屯門呢邊。咁啊，繼續唔識揾客啦，所以繼續我老套路咧，就去黃金海岸嗰邊。咁呢啲啊，大家未必好學啊，因為都未必個個奏效，我都唔係成日得嘅，同埋其實成數好低添。不過我唔識行，我淨係識嚟呢邊揾客啦。係嗰排係啊，而家會試下去市中心嗰個屯信街嗰邊去揾客咯。如果真係要喺屯門嘅話，我今次就直接去行呢度啦。咁啊就竟然有手仔客上喎，真係好彩啦！咁去翻呢個荔枝角嘅 Manhattan 嗱，而家第2次嚟嘅 Manhattan 㗎。
咁啊幾個頂點都係重複啦，機場啦，機場 ，sorry， 機場係一次嘅其實，唔係 sorry 兩次嘅機場機場兩次，係啊，頭先我講漏咗，我就係個機場個客咧，去機場嘅時候咧，唔係個空姐喎，第三支旗個客其實係俾一封開工利是我啊，頭先我唔記得講。咁我第一次新年開工啦，同埋第一次收呢個開工利是，頭先唔記得講呢樣嘢，喺第三支旗嗰度，咁就係啦，咁啊都有啲運嘅，之後都好似雖然之後就冇再有人俾利是我啦，即係呢日冇，之後都冇，咁但係都唔緊要嘅，我又唔係為呢樣嘢嘅，只不過當係一個意頭咯。咁嗰日就嗰個乘客好好心，即係好好人啦，俾多少貼士，同埋又俾咗封利是我。好，咁啊又照舊出翻嚟啦，3號幹線出翻嚟就出翻長青隧道啦，然後就去落翻橋喺荔枝角出口落嘅。咁係啊，呢個一家人嚟嘅，我唔知係咪返屋企定係點咧？唔係好記得啦，太耐。我係記得成家人嘅呢個係。好啦，又完成啦。咁跟住咧就再揾下啦，都睇先啊！呢度都要等一排。我試下揾下呢個有冇啲拜年客啦？呢度喺富新村，因為都下晝時，都即管睇下啦。不過冇。咁啊，好啦，響機啦，終於。咁然後咧呢度就上翻麗橋落翻嚟啦。咁咧其實我好似係出錯，落錯啲路口咧，所以行錯晒。咁又好似喺呢個貨位咧兜咗幾個圈。咁但係好彩個客就冇取消單啦，就都繼續等我啦。咁我接呢支旗咧原因應該話俾大家聽，因為都2點幾啦。其實係啦，我覺得咧，我呢個維港匯去北角嘅康澤花園，就係因為咧可以過翻海，咁所以我就接咗呢支旗啦。好在就冇取消個單啦，都要佢等咗一陣。咁就經大角咀就出翻去呢個深旺道咁樣，出翻去呢個尖山。然後經翻西隧去北角。咁而家因為錄製時間係半夜嚟嘅，所以把聲都麻麻。咁就經翻西隧出嚟啦。咁北角康澤花園我就行咗呢個灣仔繞道嘅，咁就去翻北角冰出口。因為佢個入口咧點都要睇翻翻東行咧，然後呢個糖水道咧我落翻嚟咧先可以去嗰方向嘅，所以我就
行到腰度咯。咁有呢個炮台山道上去啦。咁呢條路都係出名斜嘅。咁呢度要回旋處先落翻嚟好啦，因為頭先嗰度上斜唔可以轉右嘅。好啦，咁我就載完呢個客啦。咁就時間仲有差唔多2個鐘啦。咁再揾下客啦，翻喺港島裏面諗住做內援客嘅啫。咁啊，又睇下啲單啦。未有心水咁就出翻去先。嗱，呢個北角範圍咧，其實以前咧好耐之前咧係有間電廠啊嘛，所以咧附近啲路名都係同呢個有關嘅。咁我希望之後有啲可能其他嘅單元去介紹下啲路名嘅，希望啦，由我熟嗰啲先開始啦。OK， 咁我未有客之前，我就去補一補氣先。咁都行咗一段距離。首先係啦，講電廠，因為有電廠街啦、電氣道啦。其實仲有一條叫頭先我落嚟斜路嗰度叫大強街嘅。咁其實係翻譯錯誤嘅。佢應該英文咧 Power Street 咧，其實都係講緊電力啊。咁但係其實唔知點解啲人譯咗做大強啦 Power。其實你應該係譯可能係唔知係咪電力街定點？咁會貼切翻咯當時嘅背景。其實有好多街都譯中文名譯錯咗嘅。咁最出名譯錯咗啲，我諗係皇后大道嗰個 Queen's Road。其實你如果知嘅話，係因為其實以前英國係被殖民係英女王嘛，其實女王都係叫 Queen 噶嘛。咁我唔知嗰啲師爺譯錯咩，所以就譯咗做皇后。其實係女王唔係皇后，雖然兩個都係叫 Queen。好啦，咁講翻啲行程先。而家就係康景花園接咗客去豉油廣場。咁咧，其實呢個客係有少少來頭嘅。雖然我冇睇標題度講啦。咁其實呢個客係，如果大家有睇過波咧，香港某電台而家獨家攞咗呢個足球特別係英超嘅轉播權咧，嗰間電視台啦嘅其中一位評述員嚟嘅。我而家在呢家人，咁我都唔知佢原來住喺呢度，其實好近我屋企啲。咁就係邊個我就唔方便透露啦。不過就係遇到呢個客咯。咁但係我就冇特別同佢講嘢嘅，其實因為我其實唔係好中意佢。咁啊，因為佢係啦，佢專講我捧嗰隊好差嘅，跟住講佢自己一隊成日挖苦佢咯。好啦 ，anyway 落咗客啦，咁就咁啊，順便排埋站啦咁樣。咁難得今日都多遊客嘛呢度。好啦，咁就上咗客啦。咁咧佢就係啦，遊客去嘅就係呢啲地方咯，金鐘纜車站。咁佢就冇上山頂，咁佢搭纜車。咁係嘅，啲人即係就係有風味啊，搭下纜車啊嘛。直接上咗山頂又好似淨係睇夜景，睇維港景咯。但係搭纜車呢下都係特別嘅。好啦，咁我出翻去。其實我就可以行條路係好啲嘅。其實喺頭先可以上堅拿道橋直落告士打道嘅，但係嗰時冇行到，我都唔知點解嗰時咁行。而家睇翻就應該咁樣行好啲，就唔使喺頭先電車路又兜出去內告士打道出去咁樣。咁上到紅棉道啦，嗱話應該排晒龍啦呢度，去纜車站嗰個出口。大部分都係的士啦。咁對面就係美國領事館，其實
咁所以咧，如果啲人話去領事館，其中可以有個方法，其中一個方法就係喺呢度停纜車站停俾佢咯，即係呢個位前少少呢個位係呢度停俾佢，然後叫佢行翻過對面咯。因為對面係雙黃線，加上係冇可能停車嘅，一係就落少少喺個你個領事館轉彎位嗰度有路口都可以轉入去停。好啦，咁啊又即刻上翻個遊客啦，咁就去上環孖沙街。其實咧佢本身話俾你聽係揾一間買呢個雞蛋仔嘅好出名嘅，叫做唔記得咗叫咩媽咪唔知乜嘢餅店啦，英文叫咩媽咪 cake 啊。咁其實有幾間分店嘅，中環都有嘅，其實，但係佢又話要嚟上環呢度。咁其實我唔知，我未嚟過啦。咁我都係跟佢個地址揾嘅啫。咁就嚟孖沙街，但係成條街我又唔係好見個鋪喺邊個度。咁但係佢話唔緊要啦，我停喺度，佢自己再慢揾啦，睇導航自己睇啦。咁我話係咁好啊，唔該晒。好啦，咁話未完，我就接埋呢支啦。咁呢支旗就係收工期嚟啦，因為都差唔多啦，3點半。咁個客咧就話佢喺上環站嘅好似 B 出口，咁我就呢度啦 B 出口，咁但係其實呢度都唔係好方便停車㗎啦，咁但係未見佢喎，佢好似唔知到咗未，佢好似係對面，佢喺對面過翻嚟，咁但係我又停唔到車咁耐嘅喎，咁我話我兜一個圈啦，你盡快過嚟啦，咁所以就而家。好，咁我上咗客㗎啦，其實，但係條片又唔知做乜事，無端接唔到咁。咁咧就係去呢個海洋公園啊，就係佢啦。我第3次3顧海洋公園啦已經。咁啊，沿翻住陳一下嗰道隧道出翻嚟啦，告士打道啦，然後挨翻最右係上堅拿道橋。就過香港仔隧道，然後就好快到香港公園。咁呢啲路啊，真係我開導航都識行㗎啦。呢個真係，即係港島雖然都有啲熟，但係有陣時啲細去到一啲細路啊，你話啲出啲大路啊，都可能要睇一睇導航有冇行錯啊！好啦，咁就轉翻過嚟咧，就到最後一支旗完成啦。咁就係啦，咁啊，今集就剪輯咗又唔係太長啦，但係都多謝大家收睇啦，歡迎 like 啦、comment 啦、share 啦、subscribe 啦，支持我嘅頻道啦，可以留言講下啦意見啦，同埋可以咧喺呢度 scan 我嘅 QR code 啦，同埋我會擺條 link 喺資訊欄嘅。咁啊，多謝大家收睇啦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